我同彩虹村有咩關係咧？咁其實小弟咧就並唔係彩虹村嘅居民嚟㗎。我或者應該咁講啦嚇，喺我嘅上半生咧，我都從來係未入過去彩虹村嘅。咁直至到喺09年啦，咁當時我就喺一個人生嘅低潮啦。首先開唔成電影啦，跟住曳啦、壞啦、傷害咗好多人啦。咁啊，當時有少少嘅情緒唔係幾好，失眠啦，甚至乎有一啲好唔好嘅念頭。喺嗰段日子當中咧，其實我嘅狀態係好差嘅，即係唔想出街，唔想見人，每一晚啊瞓唔着，又瞓得好差，個人精神好差。試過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希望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啦，包括去拜偶像啊，唔知去邊度燒啲嘢啊，擺隻龜喺屋企啊咁樣樣，但係都幫唔到我。咁啊，直至到喺2009年咧，頭先見到呢張相，2009年咧，呢個係我嚟㗎嚇，當時我樣幾衰，係啦，咁而家都唔係好多話。2009年咧，當時咧我就呢個咁差嘅環境咧，都維持咗接近大半年嘅時間，咁一路都解決唔到。咁啊喺2009年嘅4月12號咧，我就參加咗一個去馬來西亞嘅旅行團。咁我純粹咧就係諗住出走下唞下氣嘅啫。咁啊點知喺嗰度咧，就因為幫一個團友影相嘅關係咧，我就識咗呢個男士呢個團友。咁呢個團友咧，其實係一個醫生嚟嘅。咁啊嗱，我要長話短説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睇翻小弟嘅一個個人嘅見證。後來即係好似同啲陌生人傾偈咁樣樣咧，我就識咗呢個醫生。呢個醫生輾轉間咧，就邀請我不如翻嚟教會坐下啦。如果你咁想同我傾偈嘅話，咁結果咧喺即係馬來西亞識咗佢之後，我就喺10日咧之後咧，我就喺呢個彩虹村紫微樓樓下嘅彩屏閱覽室，就參加咗我人生第一次嘅查經班。咁我成日都要講呢個笑話，又要講下呢個爛 get 啦。咁咧我就唔知道咧查經班嗰個查字咧係查下個查，我以為係飲茶個茶，即係喺個查經班即係有啲茶招呼大家，即係好似啲旅行團開茶會嗰啲咧。咁我就入咗去，點知就有啲樽裝茶俾大家飲啦。但係最震撼我嘅就係，其實我嗰陣時對聖經有少少認識嘅，但係我係超唔信嘅，因為我讀教會學校長大，一路離開咗學校之後，我冇再接觸過，甚至乎我有少少唔中意點解啲基督徒成日都要叫人哋信主啫？係咪要湊人數啊？我以前好反感嘅。咁但係喺嗰個日子，當我入到去彩虹村呢間房查經嗰陣咧，我有一個好大嘅震撼。第一個原因咧就係聖經原來講呢啲嘢㗎，貪心啊、妒忌啊、仇恨啊，甚至乎有即係好多唔好嘅念頭啊！原來喺創世記係講咗嘅喎，點解好似講緊我咁嘅咧？咁喺嗰一刻咧，我就原來呢本書我以前係諗住愛嚟讀會考成績嘅啫喎，點知原來係有咁豐富嘅提醒，咁我就好投入地就加入咗呢個查經班。咁第二件事咧就係當晚咧喺呢個查經班當中咧，其實咧就有一班嘅年輕人咧就一齊嘅，因為佢係一個自修室嚟嘅。如果大家有機會返彩虹村嘅話咧，就知道佢係一個自修室嚟嘅。咁啊入邊咧就有好多喺相當中而家入邊嗰啲打住校呔啊嗰啲，咁啊亦都係喺彩虹村嘅一帶嘅學校度返學嘅一啲後生仔。咁呢啲嘅後生仔咧就當時就好有心咁喺度查經啦。咁喺查經班嘅尾聲咧，咁醫生就話啦，我哋不如有一個祈禱會啦。咁大家有啲咩想祈禱啊？咁阿 A 咧就話希望咧我媽媽咧今晚就唔好發癲啦。咁咩發癲咧？原來佢媽媽真係有精神病，佢每晚2點鐘咧就會喺紫微樓嘅走廊嗰度大叫噶啦。咁另外有一個 B 弟兄咧，佢就話我希望我第時咧可以讀到Poly 嘅 High Dip 啦。第三個咧有個姊妹就話我希望我爸爸冇咁難倒啦。阿劉生，你有咩想代禱啊？當時我係答唔出嘅。我話我點解咧？就因為我同人講咩啊？懷才不遇，時不與我。人哋呢班小朋友佢哋求嘅嘢，我人生一出世就有㗎啦。我屋企 OK 啦，我有書讀啦，有份唔錯嘅工作，只不過係開唔成氣啫。你就學人玩情緒啊！喺嗰一刻開始，我就真係順服落嚟投降啊！
我搞唔掂啦。咁啊，自此我就加入咗呢個叫做彩恩團契嘅地方。咁啊，就由呢個紫微樓嗰度咧，我哋一齊咧去加入教會咧，重新做人啦。重新同我當時嘅女朋友，即係而家嘅太太，重新建立翻關係啦。咁啊，加入咗教會詩班嗱，就係呢間咁細間嘅房，我哋就開始一個我嘅人生重新行過我嘅信仰嘅路途。咁啊，我哋一路咧就喺彩虹村服務啦。啊，呢一張相咧就係彩恩團契1歲係2010年嘅時候嘅。咁啊，有一段啊，甚至乎小弟結婚咧，我都專登呢張相冇啊，唔好影啊，唔好放上網啊，呢張相係啦，因為個樣實在太衰啦當時嚇，估唔到我老婆肯嫁俾我啊，係啦。當時我又專登亦都走翻去即係彩虹村嘅呢個位置度影結婚相啦。咁啊，後來彩虹村就成為咗我另一個家啦。逢星期3、5日有陣時星期6我都會返彩虹村，咁因為咧有查經班、有長者團契、有崇拜。聖誕節嘅時候咧，我哋就喺度報佳音啦。大家如果睇到劇情咧，見到阿子柏啊、阿傑叔啊、阿神仔喺度打機嗰啲場面咧，我哋其實就以前咧就喺度報佳音，好好㗎。彩虹村啲街坊咧，每一次我哋報佳音咧，佢哋就喺上邊咧攞啲電筒同我哋揮手嘅。咁呢啲畫面咧都令我哋好感動，好感動。咁啊〜我哋又試過咧流落咗喺唔同嘅地方，因為後來咧我哋就離開咗個自修室啦，我哋就喺彩虹村唔同嘅地方就聚會咯。其中一個景咧，即係喺個劇當中咧，阿夏雨服務嗰個街坊服務聯會咧，大家睇下右上角嗰張相，就係以前我哋成日喺度搞聚會嘅，就有好多長者就同我哋一齊咧，就係參與崇拜啊，做下搞下活動啊，有陣時咧我哋又會上去探訪下佢啊，咁所以呢一個咧亦都係其中一個好想拍嘅景點啊，好多街坊啦，我哋啊即係又有崇拜啦。甚至乎今日啊，幫手出隊嘅 ACM 咧，其實就係啱啱阿恩恩提醒我啊，就係9年前嘅差唔多呢段日子咧，就第一次同我哋合作，就當時揾咗阿麥樹明牧師咧，就係呢個會啦，啊喺呢個服務聯會嗰度咧，我哋一齊搞一個福音嘅活動啊！即係彩虹村對於我嚟講咧，真係一個好溫暖、好溫暖嘅地方啊！即係一定要喺彩虹村咧留翻一筆。直至到去到早幾年咧，咁啊大家應該都聽過啦，彩虹村正式宣布重建啦。嗱，其實講咗好耐嘅，根據我喺彩虹村嘅街坊講咧，起碼講咗20年㗎啦。咁啊等下又等，等下又等，咁啊終於都重建啦。咁當時喺個社區入邊咧都有好大嘅迴響嘅，因為即使喺我嘅教會入邊嘅一啲彩虹村嘅街坊咧，有啲咧就話：哎呀唔想搬啊！因為搬咗咧驚翻唔到嚟，因為重建嘅時間好長嘅。有啲咧就好想搬啊，因為有新樓住啊，可以搬去新美東村。咁啊呢啲嘢咧都開始觸發到啊，我可唔可以寫一個電視劇去記錄，甚至乎係紀念彩虹村咧？咁啊大約喺3年前咧，我就開始諗啦，開始度啦。啊呢個咧亦都冇公開過嘅，呢個就係第一份咧。我哋交俾 ViuTV 嘅計劃書，其實好求其嘅嚇，係寫幾隻字啊！啲同學仔可以諗下，即係寫咗幾行字咧，咁電視台咧就話可以考慮下㗎啦，係啦，嗱，即係有啲引言啊，我都係講翻頭先講嗰啲嘢啫嘛。啊，呢條村咧有7種顏色喎，咁啊好多關係啦，咁啊拍下啦咁樣，咁啊有個故事嘅概梗啦，有友情啊，有親情啊，咁我哋就開始咧就向電視台咧就所謂嘅賣橋啦。咁好奇妙啊！呢件事我咧都係覺得即係可能開到啦，可能開唔到啦。但好得意嘅，上帝慢慢咁樣開路，一個又一個嘅演員咧開始埋位啦。到電視台正式開拍咧，我哋真係開始籌備咯。嗱，呢啲咧都係大家冇見過嘅，就係我哋美術組。大家有冇睇過電視劇啊？係咪發現啲陳設好靚啊？因為咧好多謝房屋署咧，因為我要求就話我要記錄彩虹村咧，一定要實景拍攝，咁所以房屋署咧就借咗好多吉嘅單位俾我哋拍。咁啊呢啲吉嘅單位點嚟嘅咧？就因為彩虹村就係重建啊嘛，咁所以好多街坊其實已經搬走咗，而佢哋啲單位咧就唔會再租出去。咁啊房署又好好啊，佢知道我哋呢個故事，亦都好中意呢個概念啦，所以就借一啲吉嘅單位俾我哋拍。咁咧，我哋啲吉嘅單位，大家睇下右手嘅呢啲相咧，我哋入去嗰陣係咁嘅啫。呢個就係斌哥間屋啦，係啦，咁嘅啫，係啦，乜都冇嘅。咁後來就美術組好犀利啦，陳咗張碌架床啊，
擺一啲唔同嘅陳設喺度啊。咁啊，後來就成為咗潘燦良同埋唐詩詠嗰間屋啦，係啦，佢哋畫晒 floor plan 啊，佢哋睇嗰個故事啦，知道阿斌哥係要瞓 sofa 啊，腎仔同埋阿 Day 啊就要瞓上下格床啊。咁啊呢一間咧就係大軍叔啊，即係張錦程間屋都係咁嘅啫。嗱，張錦程間屋本來係咁嘅，咁後來咧美術組好勁，佢將佢呢度睇唔到，將佢陳設到大家有冇睇張錦程間屋啊？即係阿子柏爸爸陳設到好似一間真係維修室咁樣樣啊。咁另外歐家啦，即係阿周嘉怡同埋阿婉兒姐啊，強尼肥仔嗰間屋咧，其實都係得少少間隔嘅啫。咁但係佢哋陳咗一間屋出嚟，就成為咗我哋嘅拍攝嘅景點啦。咁啊呢個就係冇影啊，呢個冇影啊，呢個冇影。關係圖呢個關係圖咧就係當日我哋交俾電視台嘅。咁當然啦，呢個係最後嘅版本嚟嘅。之前咧有第二啲人物擺過落去，咁有啲 artist 可能冇時間啊，或者唔啱傾唔啱啊。咁最後咧我哋就出咗呢一個咁嘅陣容。哇！當時我覺得好感動。哇！即係我其實只係第3次拍電視劇，但係咁嘅陣容，每一個都係獨當一面嘅演員，譬如夏宇哥啦、國峰哥呢啲係一等一嘅香港嘅資深演員啦。又有劇帝潘燦良啦，有視後唐詩詠啦，仲有新一代嘅好戲之人啊 Stanley 啦，加埋佢嘅戲劇老師張錦程啊，哇！仲有阿 Day 啊，哇蘇 Vim 啊，阿蘇文圖啊、Sika 啊、Yoyo 啊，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喺電視台入邊已經係好有地位嘅演員，但係佢哋全部我都係咁同佢講，哎呀，可能咧你哋得2、3集嘅劇情嘅啫，希望你哋唔好介意。不過咧，我相信你哋每一個人都有發揮嘅。咁佢哋就埋嚟就一齊拍啦，開始拍攝啦。雷哥啊，同阿腎仔啊。阿峰哥啦，嗱呢度就係籃球場啦。我哋拍攝嘅過程當中咧，其實都相當艱難嘅。咁啊，因為咧我哋喺46日之內咧就要拍15集嘅劇情。咁呢個係一個好 crazy 嘅 schedule 嚟嘅，即係3日多少少就要拍完一集。咁而且咧中間我好似唔知放咗4日假，聽你點啊？放咗4日假？4日？3日啊？3日假，你放多咗1日，但係我放多咗1日。我哋47日入邊咧，就係由舊年嘅10月，好似27號就拍到冬至之前12月20號。咁啊，因為我哋嘅檔期係得咁多嘅啫。咁啊，我哋就係咁搶啦、拍啦。咁但係好感恩，因為房屋署好支持我哋啦。咁啊，除咗俾啲單位啊，我哋又租到啲好靚嘅鋪拍之外咧。咁佢差唔多成條彩虹村咧，真係任我哋拍咁滯嘅。咁呢個係一件好難得嘅事。咁啊，一陣間我要請個拍檔上嚟講下，佢點樣去捕捉彩虹村好多好靚嘅畫面啊，每一個角落啊。咁亦都真係有好多好嘅演員啦，佢哋每一個角色都好投入啦。令到大家睇嘅時候就好開心，或者好感動、好投入，亦都幫手喺個網絡上去散發咗，就變成咗一個洗版嘅效應啦。呢場就係我哋拍鬧交之前，大家就喺度圍讀啦。記唔記得啊？周嘉怡鬧佢哋一家人，其實我哋就喺度圍讀緊啦。咁啊，大家研究下啲走位啊，咁啊，同2位前輩又好好啊。呢2個前輩好錫我哋嘅，係咪好好玩嘅？咁啊，冇架子啊，對住我呢啲新導演又唔係好識拍戲嘅，佢都係得，慢慢嚟，慢慢嚟。咁啊，2位前輩好好啦，又有新進嘅演員，大家都好好交喺我手上俾我玩啦。同阿燦哥已經係第3次同佢合作啦。咁啊，已經係變成咗好好嘅拍檔，因為佢都會好好咁樣俾好多意見俾我，點樣寫個角色啊。有呢場經典嘅，我唔好自己話經典啦，即係大家好中意嘅喺婚姻治療師嗰場鬧交戲啦，就係阿唐詩詠同阿燦哥啦，係啦，咁啊亦都係有賓嫂嘅屋企啦，呢個華麗理髮廳啦，就喺彩虹村嘅一個名店，已經有50-60年嘅歷史，咁啊佢哋又係好好，即刻借俾我哋拍，咁啊佢哋就一家就成為咗呢一個店主啦。去到10月20號呢一場戲，睇下我個樣點解咁開心呢？就係因為拍呢個鏡頭完咗之後呢，我哋就殺科啦。好感恩，我哋冇超到時，仲有少少時間，仲有少少資源多咗，所以大家中唔中意入邊啲歌啊？咁嗰啲歌呢，其實係因為老細即係老闆同我講，嗱，你有多餘錢你先好搞呢件事啊。初佢係唔同意嘅，咁結果我哋死慳死抵，大家一人跑多步呢。
咁我哋就喺舊年嘅4月份咧，有機會再去翻去拍 busking， 仲揾咗3個咁好唱得咁好，我哋嘅音樂指導啊嘉嘉佢好好幫我改編咗一啲我好想有嘅歌啊，咩友誼之光可以變咗柔情版啊，林家謙嘅記得可以好好聽啊，各樣啊，好神奇嘅一段旅程。其實而家望翻轉頭，雖然好艱難啊，都有好多情緒。都有好多壓力，有一啲嬲嘅時候，但係我好感恩。首先，上帝俾咗一個好嘅團隊俾我，入邊咧亦都有好多基督徒。咁我哋一如以往啦，每一日開工之前，我哋會祈禱；收工之前，我哋都收工嘅時候，我哋都會祈禱，感謝神去帶領。呢個祈禱唔單止係一個我對天父爸爸嘅一個感謝之外，亦都係一個俾團隊入邊嘅所有嘅手足嘅一個印證，就係呢個係一個基督徒嚟㗎。如果佢做得唔好嘅話咧，佢就失咗見證㗎啦。咁我都盡量喺個團隊入邊咧做一個少啲發脾氣啦，唔好咁多嘢講啦。咁我做一個日日盡量係笑笑口，最多都係鼓埋泡腮，盡量唔好發脾氣嘅一個導演。因為呢個係就係我哋基督徒嘅一個職分。咁就拍完咗，開始進入我哋漫長嘅後期製作啦。坦白講，我想講喺播出之前呢，我係好驚嘅。我太太一陣間會嚟，可以問下佢。我係每一日都好擔心呢套劇嘅反應會係點，因為喺播出之前呢，冇乜人睇好嘅。真心講㗎嚇。包括我自己都好心虛，會點嘅呢？會唔會俾人笑好娘啊？咩大台啊，咩大台理論啊，又 BBQ 啊，講人情味啊，得唔得㗎？咁我仲記得喺播出之前，我都唔敢同人講，你睇下嘅，即係我當然喺個 Facebook 度啊，或者喺個社交媒體度，我都會講啦。咁但係我都唔敢大講，因為我都驚，哎呀出咗街之後會唔會俾人鬧㗎呢套劇？但係好奇妙喺播出之後第一集開始，咁大家就開始，咦？呢套劇好似睇得下喎。去到第二集，當阿唐詩詠同阿燦哥佢哋有一場即係屋企嘅戲，哇！好多人話喊喎，好多人咧開始擺上去 Face 啦，擺上去 Facebook 嗰度去 forward 啦。咁跟住再出埋周家怡嗰家嘅故事，即係歐家風暴鬧交嗰場戲，洗咗版喎。我第二朝起身，我淨係哇發生咩事啊？點解我 Face 係有幾十萬人睇咗呢條片嘅咧？咁仲要係有啲網民自發去 forward 啦。咁啊周家怡都打電話俾我，佢話：喂，發生咩事啊？你哋做咗啲咩？我冇做過嘢喎。咁但係估唔到呢個歐家瑤發脾氣鬧阿哥同埋細佬嘅呢條片就中咗好多人啦，講出咗好多屋企嘅爭嘢啊！大家唔妥啊，覺得阿媽唔錫佢啊，偏心啊嘅啲心聲，於是乎大家就開始傳啦。咁然後呢，就開始每一個故事都有唔同效應嘅洗版。媒體不斷咁報導啦。我諗在座好多嘅朋友都可能係因為睇到媒體話啊呢套戲好似睇得下喎，然後就嚟咗呢個現場。所以啱啱過咗嗰15集呢。對於小弟嚟講係人生嘅一個奇妙之旅嚟嘅。我其實咧我都唔係好知道發生咩事。咁總之就每日咧就盡量去回啲觀眾嘅提問啊。每日夜晚一播完劇之後我就開 live。呢啲嘢其實我喺前2部劇我都係咁做嘅，因為我覺得做導演我要有個責任去推動成個宣傳。咁結果大家就出現咗好多效果。哇！每一日咧好多個媒體報導，咁亦都好感恩啦，成為咗電視台其中一部最高收視嘅劇集啦。咁我想講一件事嘅，當我一路喺度諗，我最記得有一日我係播到中間，我就喺度諗點解會咁嘅？我做咗啲咩啊？點解呢套電視劇咁收得嘅？好多奇妙嘅嘢㗎，例如佢哋又咁啱安排咗世界盃之後播喎，咁大家好似慣咗睇電視啦。咁最神奇嘅咧就係唔知大家有冇睇第一集？有冇人睇第一集㗎？記得係星期，哇咁多人睇真係。點解星期幾開播㗎？星期3啊嘛，有好多人打我，即係咩時候我投訴冇搞錯啊！我星期1打開電視仲係播緊唔知咩嘅，
咁啊電視台咧係其實喺開播之前嘅2個禮拜先至話俾我知係要星期3開播。當時我又打個突，唉死啦！唔知係咪佢哋唔睇好咧？哎呀死啦！星期3播會唔會啲觀眾唔中意咧？我有好多呢啲嘅擔心喺當中。咁所以去到中間嗰陣，我一路喺度諗，究竟我做咗啲咩會變咗咁咧？究竟發生咗咩事？呢套劇有啲乜嘢 tricks 喺入邊咧？咁去到有一日，我就突然之間好似聽到上帝嘅一個好好提醒。佢就同我講，佢話：你唔好諗啦，呢個係我嘅作為。如果你能夠計算得到，如果你能夠策劃得到今次咁嘅事嘅話，我就唔係上帝啦。因為老實講，我同我太太講，我之前拍嘅嘢都係講呢啲嘢啫嘛。反起跑少年盟都係講家庭，出租家人都係講家庭，但係唔係話特別亮麗嘅。但係上帝好特別，佢喺呢個時候，可能佢覺得香港嘅觀眾需要一套咁嘅劇，又或者呢個小朋友當佢行到演藝事業嘅一個交叉口嘅時候，佢需要呢個鼓勵，又或者彩虹村嘅居民，可能上帝都好掛念佢哋，好想俾一啲嘅安慰，俾一啲嘅祝福，以至到全香港嘅觀眾、海外嘅觀眾。所以由嗰日開始，當每一個人問點解會咁嘅時候，我都話呢個其實係神嘅作為，我真係答唔到。而我深信成件事嘅美意都係神嘅安排嚟嘅，所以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哋嘅上帝？我真心講㗎嚇，唔係因為我好有眼光咩睇中呢個社會議題啊，睇中公屋重建啊。坦白講，我嘅拍呢套電視劇嘅初心只得一個原因，因為我喺嗰度信主，我好愛彩虹村嗰一帶嘅地方。我好想留一個紀念，咁神就好好咁樣俾咗呢個機會俾我，仲俾咗一班好好嘅台前幕後嘅朋友、同事、演員、監製、彩虹村嘅街坊。雖然當中都有陣時阻住佢哋出入，但係大部分嘅街坊都係好幫手。有陣時俾我哋拍咗入鏡，佢哋都冇乜所謂。我哋就咁樣拍成咗一個作品。真係好多謝神俾一個咁嘅機會俾我去完成咗呢件事。就係嗰份好單純嘅感情，好似阿子柏對住阿嘉欣一樣，我都係懷住一份咁簡單嘅初心去拍呢個劇。而我太太提醒咗我一樣嘢，佢話佢好感恩，唔係因為有個好叻嘅老公啊，而係因為呢套劇並唔係你虞我詐，並唔係宮廷鬥爭，並唔係死人冧樓，而係一套充滿愛、充滿正能量嘅一套電視劇，而佢可以成為咗一個傳承嘅話題。我覺得呢個真係神嘅一個祝福嚟嘅，所以好感恩有呢件事嘅發生。先講過啦，知道彩虹村會重建啦，咁我就呢兩個字咧就一路喺我心入邊嘅。咁我第一樣諗起嘅就係彩虹啊，係彩虹咧喺聖經當中有一個好特別嘅意思嘅。如果大家有留意啊，睇翻喺呢個畫面上邊咧，有好多啊關於虹啦，即係彩虹啦嚇，虹啊記號啊，啲挪亞方舟啊，神咧用洪水毀滅世界之後，神同埋人想重新建立翻關係嘅一個好重要嘅約定啊，所以好特別啊！我就揸住呢一個題目，彩虹村又快重建咯噃，咁我哋可唔可以講下重建關係呢？因為我諗即係大家都應該會認同嘅，其實香港人啲關係係麻麻地嘅。有陣時會聽到屋企人有紛爭啦，為咗屋企嘅財產大家反面啦，離婚啦，移民帶走咗啲孫啦。其實咧喺好多地方我都聽到好多，因為咁樣人嘅關係變得唔係幾好。咁可唔可以寫一個劇係關於重建？唔單止係彩虹村重建，仲要係人物關係嘅重建呢？所以喺呢個劇入邊，大家頭先睇到每一段關係嘅開始呢，基本上呢都係唔好嘅啊。譬如喺阿斌哥斌嫂嗰條線，一開始佢哋鬧緊離婚，不過離唔成啫嘛。仲有阿子柏同佢爸爸係有一個好似永遠都解唔開嘅死結。跟住阿斌哥以為喂，呢條刺我永遠都掹唔走㗎啦！哇，仲有歐家嘅三兄弟姊妹為咗間屋炒到天昏地冧，諗住呢頭家散梗啦！阿拿姨仲暈埋添。
跟住阿峰叔同阿傑叔呢兩個咁多年嘅朋友，佢哋又炒到爭啲面都反埋60年嘅朋友甚至乎咧 Alice 對於 Tony 20年前曾經呃過佢懷恨在心，跟住阿子柏亦都可能呢個嘉欣永遠都見唔到。一開始嘅時候，所有嘅關係咧都係陷於一個唔好嘅邊緣嘅，但係大家睇到最後啦，雖然不至於話完全一個大團圓嘅結局，但係喺入面咧佢哋只要有人肯嘗試踏出一步，肯和好嘅話，甚至乎已經有一個咁嘅想法，我好想修復呢段關係啊，擺咗喺我心入邊好耐啊，結果就可能好唔同㗎喇。我想俾大家消化下呢個信息。有一首嘅詩歌都係同彩虹有關，亦都係 ACM 嘅詩歌嚟嘅。如果大家可以嘅話，可以同我哋一齊唱啦。又或者未熟嘅話，我哋聽一次，跟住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唱呢首歌，叫做《望見天虹》啊。呢首咧係我好早期咧加入彩恩團契嘅時候，經常喺教會唱嘅詩歌嚟嘅。識唱嘅朋友，我哋一齊唱好唔好啊？亦都感受下入邊嘅氣氛啊！風再刮，沒法躲，傾盤下，仍舊向前掙扎，疲弱身軀抵抗風沙。望見天空，繽紛告示盼望永不撲空，是你應許為身心解凍，憑着信念衝破冰封，受創的心望見天空，深知每滴眼淚有朝擦乾，是你恩光導引新方向，迎面風吹加雨打，不再懼怕。不如一齊唱啦！大家可以大聲啲喎。風再刮，沒法躲，傾盤下，仍舊向前掙扎，疲弱身軀抵抗風沙，路太差，塞又窄，中多疑惑，誰在我旁邊擦？誰念我在陰暗漆下？靜靠深窗，望見天空，繽紛告示盼望永不撲空，是你應許身心解凍，憑着信念衝破冰封，受創的心望見天空，深知每滴眼淚有朝擦乾，是你恩光導引新方向，迎面風吹加雨打，不再
雨常安慰，明亮七彩天際穿梭，靜靠心窗，望見天空，繽紛告示盼望永不撲空，是你應許為身心解凍，憑着信念衝破冰封，受創的心望見天空，深知每滴眼淚有朝擦乾，是你恩光導引新方向，迎面風吹壓雨打，不再懼怕，迎面風吹壓雨打，不再懼怕。喺人際關係當中咧，有好多風風雨雨嘅。希望大家睇完《日落下的彩虹》會有一個感動帶俾你。我哋可唔可以行前一步呢？可唔可以重建關係呢？希望帶住呢個劇可以俾更多嘅觀眾，你哋無論係同屋企人又好啦，同你嘅朋友又好啦，同你身邊嘅人都好啦，你哋嘅關係都可以重建啦。多謝大家，多謝。好，呢個時候呢，我哋想請曾牧師，我哋請阿曾牧師呢繼續接力咯喎。好啊！我哋再一次俾啲掌聲啊 Benny， 俾阿 Teddy， 俾 ACM 同工俾我哋一個好好嘅一個將套劇諗一諗啊，原來帶俾我哋都有一啲嘅美好嘅回憶。呢個聚會咧叫做再見彩虹呢個主題。點解會有呢個題目咧？因為揾翻再見呢個字嘅意思啊！你諗一諗，你一啲回憶下，你講再見 say goodbye， 你會諗起啲咩啊？就係諗起見唔到嗰啲嘢㗎啦，係咪啊？你先會講呢句説話㗎嘛。但係其實你上網揾 AI 問下，查下字典，其實再見係有想再見面、再期待見到佢嘅一個祝願嘅。呢套劇成功嘅就係咩呢？一開始係基於一個講再見嘅格局，重建一個嘅地方，好多嘅美好嘅回憶，那些年嘅感覺。一開始嘅定調就係咩啊？就係要講再見咯。仲有咩可以講呢？好欣賞製作團隊，好欣賞Teddy， 好欣賞Benny， 即係佢哋可以令到呢個劇集喺呢個嘅格局下邊呢，原來再見係可以真係重建翻一啲嘅事情。喺感情啦、父子啦、朋友啦，喺呢個劇集裏邊嘅唔同嘅關係線，一開始都係好困難。都係再見嘅格局，但係原來再見係可以有另一個意思，就係真係可以再見翻好好嘅美好嘅回憶同埋關係。我唔知道咧，喺網上或者 AI 搜尋裏邊咧，你有冇嘗試過咧揾過一個片語嘅一個嘅典故？幫我撳一撳個拍盤，再撳一下。God be with you。神與你同在呢句説話呢，我估你一諗起就應該係教會講嘅，係咪啊？咁如果你依家上網查又好啦，問下 AI 啦，呢個説話呢，原來係喺16世紀已經有。原來喺古代嘅英文裏邊呢，呢一個字呢係會流行住一種縮寫嘅。咩叫縮寫呢？如果今日你翻工呢，見到你嘅同事嘅電郵最尾寫住 FYR 係咩意思啊？ For your reference 啦，係咪啊？咁ASPS 咁就係啦，我好似講錯咗 ，as soon as possible 係啦。無論如何咧，你都會明白個縮寫。你諗下呢一個 God be with you 個縮寫會係點嘅咧？試撳一下好冇啊？再撳，係啦。其實大概係咁嘅。嗱，個 God 咧都明啊，即係唔好縮咗嗰個神嗰個意思。但係點解係 YE 嘅咧？原來咧古代英文咧，如果係眾數咧，就唔係 YOU 嘅，係 YE 嘅。
所以如果縮寫咧就變咗咁。但係咧，再喺個英文嘅演變嘅裏邊咧，原來嗰個嘅 God 咧就加咗個 O 嘅喎。原來因為咧，你有冇留意我哋講 Good morning 咧？我哋講早晨噶嘛，係嘛？其實係一個祝願，Good day，have a good day，係一個祝願。所以咧 ，God 嘅 BWYE 咧就加咗個 O， 就演變出嚟。而個 W 咧就因為冇發音，所以亦都刪除咗。最後係乜嘢咧？就係咩字啊？就打錯咗個字，就係 goodbye。所以如果呢個典故係啱嘅，如果呢個 PowerPoint 打返啱嘅 goodbye， 原來 goodbye 嘅意思係乜嘢咧？係嚟自一個祝願，就係神與你同在。不如試下感受下好唔好啊？嗱，我就試過就都要啲時間感受下。你嘅試下同側邊個講 goodbye，goodbye 佢。你試下，再有啲咁嘅練習啊 ，goodbye。你感唔感受到？再見咧，好多時就會諗起一啲再見唔到嗰樣嘢。呢套劇讓我哋知道，原來再見嘅格局係可以重建翻、再見翻人與人嘅關係。Goodbye 其實都係一個祝願，原來希望神與你同在嘅時候，可以再見翻。呢個好合乎咧，頭先有一段經文，可唔可以撳翻前少少嗰段經文？喺聖經裏邊，哥林多後書5章有一節嘅經文，嗰度寫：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呢個金句其實好啱頭先套劇，好啱呢個主題。一個人佢點解可以改變到呢？靠自己能力有陣時係難嘅。但係佢喺基督嘅裏邊，喺耶穌嘅啟迪之下呢，佢嘅舊嘅我嘅人生態度得到改變呢，其實可以啲嘢再一次新過嚟，再見到一啲同人修補嘅關係。就好似阿 Teddy 講啦，有陣時啲嘢都唔係一定要好轟天動地嘅，其實同人嘅建立嘅關係、重修嘅關係，可能係唔需要灑狗血嘅劇情嘅。其實可能係簡單嘅一句嘅説話，可能係簡單一句嘅道歉、一個嘅擁抱、一個嘅眼神，就已經係開始咗重建嘅關係。不過需要動力。所以經文裏邊話俾我聽，在基督裏，喺耶穌嘅啟迪之下呢，我哋嘅諗法呢，係可以多種祝福嘅動力。頭先導演都講啦，呢套劇呢就有好多轉發喺網上面咧嘅片段嘅。咁啊，再撳落下邊呢，有一個嘅片段呢，唔知係咪你都好中意嘅一個嘅片段？係呢個斌哥斌嫂嘅一根刺嘅一個頓悟啊！咁我就好中意嘅，因為我喺網上呢，有啲人轉發俾我睇呢，我都真係不斷係咁碌，係咁碌。個劇情就係講到即係斌哥因為斌嫂有一啲嘅事情啦做得唔好，好似有根刺揞住，咁佢就話試過好多個方法都掹唔走個根刺，但係等咗陣之後，佢嘅説話係乜嘢呢？佢就係話我都係跟嗰個片去打出嚟啲歌啲台詞啊，又或者咁講啊，揾到一個值得為佢揞住條刺嘅人。其實我都係好好彩，同一個嘅事情，但係轉換咗心態，嗰根刺冇掹走到，但係轉換咗之後，佢可以接受到呢一段嘅關係再嚟過。我都問過導演㗎，真係確認呢一個嘅台詞個啟發係嚟自聖經一個人物叫保羅，佢嘅生命嘅劇照。都係有根刺揞住佢，所以當我哋喺耶穌嘅裏邊得到啟迪呢，其實可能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思想嘅改變，一句説話嘅再講翻，一個擁抱再做翻，一個嘅電話再打翻，呢一個已經係一個重修關係、重建關係嘅一個嘅開始。
所以好希望我哋睇呢個劇呢，同時間又諗下，我哋今日同人嘅關係有冇地方你覺得可以修補嘅呢？如果呢套劇喺再見嘅格局都感動到你，原來仲可以見到啲嘢。如果頭先嗰個 goodbye 嘅一個典故，真係你知道原來 goodbye 嘅意義係神與你同在。如果你又相信人真係冇辦法改變一啲關係，但係似乎從神而嚟都係我一個選擇嘅話，我好希望咧你有3樣嘢依家可以諗一諗。第一，喺你心底裏邊呢一刻，你有冇一個人其實你好想同佢修補關係嘅呢？第二，你信唔信修補關係、重建關係嘅開始，其實唔係一啲灑狗血嘅劇情，其實嚟自一個好簡單嘅動力，一句説話，一個道歉，一個多謝，一個電話，一個眼神，一個擁抱，可能係由呢度開始。如果過去你都試過係唔 work， 你諗下會唔會真係試下從上而嚟得到神嘅幫助，開始你同心裏邊嗰個人想修補關係，可以再見彩虹呢？所以最後呢，呢一張相唔再係劇集裏邊嘅人物啦，呢張相可能係你同你心裏邊好想重建關係，再見到彩虹嘅嗰個人，會唔會今日你都可以因住呢個劇集引申出嚟，都建立你嘅日落下嘅彩虹呢？好想用一首嘅歌俾大家一啲嘅力量，讓呢首歌呢亦都可以俾你諗一諗，今日邊一個可以同你一齊行，再喺你生命裏邊呢同你同行人生高山低谷。我願意用力挽手，陪着你共解困，真心的愛能照亮眾人。有日你或是遠走，憑着心力指引，手牽手依然竭力共行，仍然共你進退，有恩典一路伴隨，前路幻變心碎，不必怕有着應許，流淚別要氣餒，同靠着神跨出去，無論情與風霜記在心裏。我願意用力挽手，陪着你共解困，真心的愛能照亮眾人。有日你或是遠走，憑着心力指引，手牽手依然竭力共行，仍然共你進退，有恩典一路伴隨，前路幻變心碎，不必怕有着應許，流淚別要氣餒，同靠着神跨出去，無論情與風霜記在心裏。喺神嘅裏邊咧，永遠都有可能。喺神嘅裏邊，我哋有恩典，可以頭先阿 Benny 同埋阿牧師咁講，可能我哋心裏邊都有一啲人，或者有一啲有根刺喺我哋嘅裏邊，有啲嘅關係都可能棘住我哋。不如我哋就用呢個時間咧，我哋可以一齊有個默想嘅時間，你可以諗一諗，沉澱一下，將呢個人交俾主，將呢份嘅關係嚟到去祈禱。
交俾神，求主俾我哋繼續有恩典、有機會啊！喺劇集當中，斌哥有一句我自己好中意台詞，佢話：人又好，事又好，每樣嘢都係有個限期嘅。我哋係咪就係想嗰段關係咁樣延續落去呢？好似 Ivan 所講啊，如果你心入邊有一啲嘅關係，你好想挽回，又或者你覺得，哎呀，我好想啊，不過我做唔到啊，我唔知點算好啊，我好希望你交俾神啊。只有我哋帶住神嘅大愛，我哋就能夠將好多本來破碎、本來破裂咗嘅關係都可以好好嘅修補，將一個可能本來冇勇氣去踏出第一步嘅人，佢會有辦法令到你放低你嘅仇恨，因為你會知道佢好愛你，你都好想將呢一份愛帶翻入去你身邊嘅關係當中。假如大家喺你嘅心入邊有一啲嘅關係，你好想化解，好想復和，好想挽回嘅，我鼓勵你喺呢個座位度舉手啊！你舉手，我哋好願意去為你禱告。我深信耶穌基督都好願意同你同行。喺人生當中，可能係朋友，可能係你嘅屋企，可能係你嘅父母，可能係你嬲咗好多年嘅同事，甚至乎可能係你教會嘅弟兄姊妹，你入邊有一啲好想解開嘅結，好想同佢哋和好，好想同佢哋重建關係。我鼓勵你舉一舉手，我哋好願意為你祈禱，好願意尋求耶穌基督嘅幫助，讓主進入你嘅生命當中，一齊去重建你同嗰啲人嘅關係。好，你哋可以放低手啦，去睇到。如果仲有朋友願意嘅話，你可以舉手啊！我哋好願意同你哋一齊同行。感謝主啊！希望你哋一齊同你禱告，我哋將時間交俾周牧師。好開心可以見到大家願意去行出一步，可能呢一步咧唔需要轟天動地，但係一個開始。如果你未舉手，但係你好想嘅，你都可以低頭一齊去向上帝禱告。親愛上帝，多謝你，多謝你俾我哋可以有一個劇集延伸到去我哋自己嘅人生嘅裏邊，或我哋每一個人嘅心嘅裏邊都會有一根嘅刺。嗰根刺可能係同一啲人嘅關係，可能係對自己對別人嘅要求。求天父你臨到我哋生命嘅裏邊，未必係一定要拎走我哋啲根刺，或許係要喺呢根刺嘅裏邊，讓我哋認識自己，我哋就係軟弱嗰一位。但我哋今日向你禱求，願上帝幫助我哋，可以儘管有啲嘢未必完全改變過嚟，但我哋見到神你嘅工作，神你嘅心意係要我哋做主動嗰位，讓我哋可以去感受到呢份嘅力量，有力去與身邊嘅人，可能係一位朋友，可能係我家人，可能係我枕邊人，讓我哋有力嘅去行出呢一步，重建我哋同身邊人嘅關係。願上帝祝福每一位舉手嘅朋友，讓佢嘅生命可以經歷到神你嘅實在，幫助佢哋尋覓緊一個好嘅關係嘅人生，尋覓一個可以再見彩虹嘅人生。願上帝你嘅靈與佢同在，我哋禱告係奉主嘅名。阿門。我覺得咧，Benny 你套戲咧，其中一樣最感動咧就係有一班街坊啊嘛，即係雖然咧每家家都有本難念的經，但係咧喺個
過程裏邊咧，有街坊街里咧一齊共行嗰種嘅感覺咧，係好正。就正如我哋今晚咁樣，呢個日今日我哋咧大家都一齊啦嚇，即係彼此都可能有啲認識有啲唔認識，但係我哋都係一齊行我哋未來呢條路。冇錯，大家都係香港人係咪？同路人啊，冇錯啦，香港人啊，同路人。我哋一齊再唱呢首歌啊，彼此嘅啲鼓勵啊，你可以望下隔離嗰人唱啊，鼓勵下佢啊，讓佢咧都喺神嘅裏面得到呢份嘅愛啊。好啊。我願意用力挽手，陪着你共解困，真心的愛能照亮眾人。有日你或是遠走，憑着心力指引，手牽手依然竭力共行，仍然共你進去，有恩典一路伴隨，前路幻變心碎，不必怕有着應許，流淚別要氣餒，同靠着神跨出去，無論情與風霜記在心裏，一齊努力，仍然共你進退，有恩典一路伴隨，前路幻變心碎，不必怕有着應許，流淚別要氣餒，同靠着神跨出去，無論情與風霜記在心裏，無論情與風霜記在心裏。多謝神咁你又俾啲掌聲啊！再一次俾啲掌聲啊 Benny 啦，啊俾我哋咧有一套咧好有溫情，亦都好有深度嘅電影啊，係即係電視劇啦。咁咧去到呢度咧，即係有少少即係多謝嘅時間啊。咁咧即係除咗多謝阿 Benny， 多謝阿 Teddy 啦。今日咧即係百忙之中嚟到我哋當中啊，分享你哋嘅生命嘅故事啊。俾啲掌聲阿 Teddy 好嘛？咁咧亦都有其實咧即係阿 Benny 咧有呢一個嘅構思啊，即係佢排咗個期之後咧，咁啊同我哋分享啦。喂我哋點樣可以即係可以做一個之後續嘅一啲嘅聚會咧咁樣？咁其實個時間唔多嘅，即係得個零月咁嘅時間。同埋我最初係好驚如果套劇唔收都仲減唔減得成？有冇人嚟嘅咧？無論如何我哋咧都係憑信心去啦咁啊。咁所以咧喺個零月期間裏邊咧，我哋就即刻揾到阿曾牧師，問阿曾牧師，喂，不如可唔可以我哋一齊搞一個之後嘅呢個導演分享會啦咁樣。所以咧，我哋借啲掌聲咧，多謝咧，即係路德會修倫堂同埋沙頓學校同埋咧路德會嘅社會服務中心俾我哋社區服務中心，俾我哋咧一個好好嘅合作。我哋一拍即合咧，就搞到今日呢一個嘅聚會啦，一齊做啦，係咪？係冇錯。咁我亦都要好多謝 ACM， 俾啲掌聲 ACM 嘅弟兄姊妹啦，幫手彈琴打鼓啦。咁啊，頭先包有冇嚟啊？饅頭包咧，饅頭包咧，由於暑假咧玩得太開心嘅關係咧，所以佢哋冇學琴好耐啦，所以今日咧就去咗學琴。但係饅頭包咧都係屬於 ACM 嘅少年嘅詩班嘅成員嚟㗎。咁啊啱啱咧饅頭咧就跟咗 ACM 啦，啲姐姐啦就一齊去咗英國度短宣。咁啊所以咧 ACM 咧都係一個我好想推介俾大家，特別係有即係家長嘅弟兄姊妹或者朋友啦。俾你啲小朋友去 ACM 嘅詩班啦，佢哋個詩班真係好好啊！我個女啊以前唔睬我㗎，而家都睬多少少㗎，係啊。感恩啊，盡咗工作嚟嘅，好感恩。咁啊 ACM 入邊有好多好好嘅詩歌啦。咁啊頭先嘅望見天紅咧，真係我啱啱入彩恩團契嗰陣咧，就係唱呢首歌。好多今日咧，我哋即係俾啲掌聲吳炳堅先生。吳炳堅先生咧就寫咗好多
即係家傳戶曉嘅基督教嘅詩歌。咁啊，我啱啱入教會嗰陣咧，都係唱咗好多 Ben 哥嘅作品嘅。好感恩今日阿 Ben 哥專登過嚟，係我哋嘅創辦人嚟。係啊，係我哋創辦人啦，好多謝佢嚟到咧，就係支持今日嘅活動啦。所以要好多謝 ACM。係唔好係，多謝神，多謝神。咁樣喺後邊咧，我哋個書攤咁樣有少少嘅產品咧，特別係兒歌嘅產品啦，有啲嘅 T 恤啊，咁大家可以去聽下，買下啊，嚟到去支持下我哋嘅事工嘅。咁啊，不過咧講到今日呢個聚會咧，我哋真係要用掌聲咧，多謝一個後生女。周牧師嚟講下，周牧師你過嚟啊，你過嚟上台，你介紹下周牧師。我哋冇佢咧，今日真係搞唔掂嘅。係啊。咁佢上嚟嘅時候咧，都借掌聲咧，俾一班台後邊好默默幫助嘅一班，其實係學校嘅老師啦、教會嘅義工啦，仲有其他嘅人幫助。咁啊，特別邀請阿 Eunice 咧，就係咧，因為其實佢係喺我哋教會裏邊咧有個活動。咁今次呢個活動咧，就即係佢個活動咧嘅實踐咧，就喺呢個活動裏邊做 coordinator。咁所以有好多幕後嘅你哋拎住嘅 A4 嘅 file 啦、嘅 backdrop 啦、場地嘅安排咧，其實都係佢去安排。一陣仲有嘢飲添啊！鼓勵啊 Eunice 啊！係啊，有嘢飲一陣間啊，留低下。你有冇咩想講啊？多謝大家俾呢個機會我啦，咁我都好開心啦，同各位係咯，所以希望大家中意呢個活動啦，同埋希望大家中意個 file，咁大家就可以睇多次套劇啦又。係啊。Benny 啊，係呢一個今日呢個聚會咧，係我哋嘅第一炮嚟嘅喎。係啊，聽講咧你仲有唔同嘅，即係呢個即係日落下啲彩虹嘅導演分享會嘅。係啊，咁啊好感恩啦，就陸續就開始有，因為我自己有個心志啦，就好希望咧做嘢還做嘢，如果能夠將我做嘢嘅一啲嘅產品或者作品咧，可以帶住好似今日咁樣，我可以再去講後邊嘅一啲福音嘅信息嘅話咧，呢個係我自己好大嘅心願嚟嘅，好感恩啦。咁啊一路有其他嘅教會好願意同行啦，譬如聽日咧，我哋自己嘅舞會一邊坐緊堂咧，我哋就邀請咗阿郭大俠、阿郭峰先生嚟到講見證。不過你唔好去啊，因為已經爆咗啦。係啊，大家可以上網。仲有冇其他場可以講下？係啦，嚟緊咧9月郭峰嗰場咧，大家可以上網睇直播啦。咁啊9月5號咧，我哋上晝咧就會喺堅道浸信會就會有一場嘅。下晝啊，對唔住啊，下晝係有堅浸嘅弟兄喺度。下晝咧就有一場嘅分享會咧，大家可以上網揾到噶啦。咁啊同一晚咧喺新蒲崗嘅基督教麥田教會咧，亦都有另一場小弟嘅分享會嘅。咁希望大家如果聽完今日覺得有啲嘢係可以拎得走嘅，或者你聽完好想帶一個你好耐冇見嘅朋友啊，甚至乎有少少嫌隙嘅親人嚟嘅話咧，好歡迎你㗎！我喺現場可以同你一齊祈禱嘅。咁希望呢個劇集嘅信息咧，可以一路帶出去啦。唔單止香港，希望可以去到唔同嘅地方，都可以咧將日落下的彩虹嘅一啲信息咧，繼續可以廣傳開去。呢套電視劇睇完就睇完㗎啦。但我相信好似阿斌哥所講，關係咧係一生一世嘅。睇完大家就下次就有第二套劇。但係你同屋企人、你同兄弟姊妹、你同朋友、你同同事嘅關係咧，係可以一生一世嘅。祝福大家。好，咁咧就因為呢個時間咧，我哋一影翻張大合照先嚇，因為咧難得我哋第一場啊嘛，分享導演分享會啊嘛。如果你啲咩招呼唔到嘅，請大家多包涵，因為咧我都係手都震埋。我準備呢份廣告嗰陣咧，我都諗下會唔會長一滯啊？會唔會有啲悶啊咁樣樣？咁希望大家聽完之後可以俾啲意見我啦。放心啊 ，Benny，你一定長做長有啊，係咪啊？呢個分享會啊、報道會啊、培靈會啊，我都希望佢有劇拍啦嚇。係啊，咁咧大家一路為阿 Benny 祈禱啦，同埋咧即係大家密切留意咧，阿 Benny 仲有好多機會啊嚇，即係可能大家唔同嘅教會啊、唔同機構一齊咧，去同佢啲合作啊，做多啲唔同嘅一個分享會啊、唔同嘅見證會咧，嚟到去祝福更加多嘅，即係我諗關係呢樣嘢咧，係人都需要重建嘅。係啊，咁啊，不如我哋落去影相啦。係啊，好啊，好啊，大家咧點樣影相法啊？我哋咪落翻去下邊啊。係。好。咁咧，同埋咧坐密少少，好嘛？我哋咧張相要靚啲啊！如果後邊嘅唔介意咧，可以坐前少少啊。咁我哋咧即係影張靚相啊，同阿 Benny。好，唔該大會嘅攝影師。咦，今日好喎，大家咧，你哋咪未攞住未有呢個阿 Eunice 整嘅 folder 嘅，係彩虹嚟嘅。咁啊，不如大家可以舉唔好遮住你個樣啊，係啦，高舉呢一個啊，係啊，多謝大家。
好，準備嗱，我哋有幾部機啊，排住隊影啊！第一部，1、2、3，好，第二部，1、2、3，耶！第三部，好，準備中間，好，3、2、1，再嚟3、2、1。OK，下個。不如咧，我哋拍條片啊嘛，係嘛即係短短地嘅，一齊講日落下的彩虹耶咁啊嘛。哦，好啊，好啊，係啊，開心嘅。係未睇嘅朋友可以上去 ViuTV 嘅冇錯 app 度冇錯免費重溫啊，係唔使錢嘅嚇，係啊。好嚟咯喎嚇，1、2、3，日落下的彩虹耶！